大家好，又係我 Bethany 溫哥華房地產經紀啊。今日咧我就同大家介紹呢個咧係7年新啦。咁佢個面積係583尺嘅，佢係一個單房嘅單位啦，有27去到27樓咁高嘅。咁佢個景觀就好好嘅，係向東北邊啦。咁睇咗成個 Metro Town 噶啦。咁佢有一個房啦，咁係有門嘅實房嚟嘅。咁有洗手間同埋有個好大嘅洗衣房嘅。咁個洗衣房咧，其實咧仲有好多唔同嘅功能嘅。咁你睇完我條片咧，入去咧你就會更加了解多少少噶啦。咁我哋而家入去參觀下明火爐頭啦。咁好多啲客人咧都覺得而家我入到呢個單元啦，咁就啱啱入到呢個單位啦，咁就我輕輕介紹咧，一般我都會介紹下呢個房間嗰個佢嗰個大概個 layout 點走法嘅。咁呢度門口啦，門口一入到嚟，玄關呢個位置咧，其實就冇嘥位嘅。咁好似而家呢個租客住緊啦，咁佢擺咗一啲鞋櫃喺度，咁都擺到好多鞋啦。咁呢度就完全冇嘥位，入到嚟用得噶啦。咁咧喺左邊呢度咧就有個洗衣房啦，咁右邊呢度咧就係有個洗手間嘅。咁左邊呢度咧有個廚房啦，咁至於前面就係房，咁客廳啊飯廳前面噶啦。咁正對住咧望到下邊係 Metro Town 啦，咁同埋咧就係呢個係呢個東北方向啦，咁就朝頭早有陽光，咁晏晝就唔會曬到個單位好熱，但係都唔使擔心，係啦。咁呢度就係都幾涼快嘅嚇。咁我而家就首先介紹下個洗衣房先啦 ，OK。咁而家嚟到呢個洗衣房咧，咁就大家可能睇過好多啲片啦，咁你都知道會係獨立屋，通常都係嗰個洗衣房並排啦。咁佢雖然一個係一房嘅單位啦，咁都做到一個獨立屋嘅感覺嘅。咁佢並排呢度有個洗衣機同埋乾衣機，咁你中意可以搭起佢，咁呢度仲可以多啲空間去擺嘢嘅，係啦。咁咧你睇翻啦，呢度咧其實有啲掛架啦，可以掛好多衫嘅。咁上面就可以擺到好多嘢啦，雜物啦、洗衣嘅用品都可以啦。咁所以呢個洗衣房咧，其實都幾實用㗎。俾我講，如果咧可以用盡啲咧，你想咧，其實呢度咧可以 stack up 咗呢個 laundry。咁你呢度咧其實可以做個 workstation 都得嘅，係啦。咁或者做一個 extra 嘅 storage 啦。咁呢個單位咧就大家問我好多時候就係呢度大咗之後會唔會有冇咗個士多房咧？咁呢度唔係嘅，咁佢亦都係包一個車位同埋一個士多房嘅。OK，咁我而家睇埋個洗手間啦。好啦，我哋入咗嚟洗手間啦。咁呢個洗手間咧，咁佢係有一個浴室喺度啦。咁佢係有浴缸嘅。咁洗手盤啦、馬桶喺晒度，一塊大鏡，簡單直接同埋啲空間幾好咯，係咪先？呢個扭身都唔會話撞住。到住咁有上面又可以做花灑又得，沖涼浴缸又得嘅，係啦。咁就係啦。咁我哋下一步睇埋個廚房咯喎。OK，咁我而家咧就係嚟到呢個係廚房嘅位置啦。咁係一個兩邊 U 型嘅一個廚房啦。咁呢個廚房咧，咁就你睇見啦，我而家轉身嘅空間咧都係好足夠嘅噃。咁咧呢度係一個明火爐頭啦。咁好多啲客人咧都覺得呢個 condo 而家好多都係用嗰啲 induction cooking 啊或者電爐啦。咁呢個咧係用明火爐頭嘅。我個人嚟講咧，就對於明火爐頭有個偏好嘅。譬如我煎下牛扒啊，或者係做第二啲一啲煮食啊，咁明火咧就會相比會係即係叫做即係嗰個
味即係嗰個火嗰個控制會好啲嘅。譬如你煎牛扒咁樣煎完咁樣，咁一拎起就即刻可以離開個火啦，唔使話等好似嗰個爐會佢自己有啲熱啊，又傳過嚟又話攤凍咁樣。所以咧，如果有明火就比較好啲。呢個4眼爐頭啦，咁下邊咧就仲有個焗爐嘅，係啦。咁就呢度啲收納空間都好好嘅。咁呢度有個雪櫃啦，咁上邊係擺普通嘢啦，下邊係冰箱啦下邊係冰格啦。咁呢度仲有個係嗰啲洗碗碟機啦，係啦，幫住係啦。咁呢度有個微波爐喺度啦，Panasonic 嘅微波爐係啦。咁就呢度咧就係一個星盤啦。咁對住呢度咧就有一個可以睇到一個好好嘅風景，睇住 Metro Town 成個 Metro Town 嘅shopping Metropolis 嘅 shopping mall 睇曬，同埋可以遠少少睇到綠湖嘅景色，東邊嘅景色都好好嘅，山景啊各樣都睇到嘅，係啦，咁就好舒服嘅，洗住碗啊睇住啲風景嚇。OK， 咁我哋再去客廳嗰度參觀下。啱我就介紹完啦，其實呢度係可以做餐廳，但係而家變咗一個 sofa 客廳嘅位置啦。咁呢度咧其實咧亦都係可以係擺餐台嘅。咁呢個餐台話望住出邊風景係用餐都幾好嘅，或者咧前面呢度做餐台，呢度就擺一個 sofa 喺度都可以嘅嚇，或者呢度擺 L 型 sofa， 呢度掛電視啊，咁啊或者嗰邊掛電視都可以嘅。OK 嚇，咁我哋而家係去個睇一睇個露台啊！呢度咧個露台啦，咁我就唔出去介紹啦。咁呢度咧就見到Metro Town 嘅風景啦，個 size 都幾好㗎，擺到一張4人台啦，呢個燈都可以擺到嘅。咁空間幾好，同埋呢個因為樓層夠高啦，咁好空曠開揚，空氣都幾好嘅。OK， 咁而家我入到喺呢個房啦，咁呢度咧就係一個睡房啦。咁呢度有個衣帽間啦，呢個衣櫃啦。咁呢個房咧其實咧有個好處就係佢呢度有個門咧可以開到出埋個露台嘅，所以咧你客廳有得出露台，呢度有得出露台，咁就可以 share 個空間都幾好噶啦嚇。咁呢家而家係擺緊一個係Queen bed 啦，咁其實可以擺一個 King bed 都可以嘅，嚟到呢度三邊落床都冇問題，前面有埲牆就可以掛電視咁樣都得嘅。好 OK。單位咧就配備有個車位嘅噃，咁咧佢嗰個仲有一個 storage 嘅 locker 啦，咁個 size 都幾好嘅。咁咧個最緊要咧就係佢有埋個 guest suite 啦，有朋友嚟到咧就可以俾佢喺度暫住1-2晚都得。咁有一個好大嘅 clubhouse 啦，好寬敞，做 event 或者你朋友大家 gathering 都好方便嘅。咁有一啲 corner 可以study 下，做下讀書咁啦，開 project 啦。咁健身室就可以大家鬆弛下，就因為而家工作都比較繁忙，身體好緊要嘅噃。咁仲有桑拿啦，嗰個濕蒸嘅呢個乾蒸嘅啦，仲有係啲濕蒸嘅，係啦。咁都可以喺呢啲地方度舒緩下身心，做下運動，做下桑拿咁樣。戶外仲有一啲天空花園啦。我哋要等我好快咁介紹下附近啲埋 amenity 啦。咁落街就可以喺 PriceSmart 買日常嘅grocery啦。對面有邊無銀行喎，旁邊亦都有 TD 銀行啦。咁行多2步咧，斜對面咧就又可以買埋車添。Lexus 嗰度有個 dealership。咁後邊有好多餐廳啦。至於後邊有一個好大型嘅 Metro Town Shopping Centre 嘅。至於 Best Buy 買電腦嘅器材再過隔離少少都有嘅。Skytrain 咧都係步行8分鐘嘅啫。希望你哋可以買到呢個屋苑之後咧，享受到佢嘅便利啦。好啦，咁我哋呢個單位咧將會喺禮拜六、禮拜日5月17號同埋18號2點至4點咧會有個開放嘅時段嘅。咁歡迎大家嚟參觀同埋俾啲意見啦。至於呢個單位個地址咧就係27014670 Assembly Way Burnaby， 咁嗰個 location 咧就係 Burnaby South Metro Town Area 啦。咁咧嗰個面積咧就係583尺，年份7年，有一個房、一個洗手間係全廁嘅噃，有一個停車位同埋一個 locker 添。咁個開價咧就係699000蚊。如果大家都喜歡呢條片咧，就請你 click 個 like， 然後按 subscribe， 又撳埋個鈴聲喎。咁又有啲咩新片咧，你哋就會自動收到通知㗎啦。
多謝各位，拜拜。